試下再深入啲問一問，嗱喺你人生裏面咧，邊一個人係你最重要，冇咗佢唔得㗎最重要？Bonnie 啊，咩？梗係比卡超啦。阿媽佢好辛苦咁樣生我出嚟噶嘛，嗰時即係做緊銀行咧，搞到要辭職啊，跟住又要供我哋三兄弟讀書啊，所以死啦！我講到眼淚水都有，真係喊，真係好好單純啊！死啦，唔得啦，我流緊眼淚，有冇紙巾先啊？嘥咗好多年青春。真係好氣啊！搞錯，唔係一直流緊出嚟啊！我一路笑一路流眼淚咁，唔知點解。哎呀，死啦死啦死啦，撞鬼！係啊，真係好感激佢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你都喊埋，我俾咗張你啊！咁你記得咧，到叫你阿媽睇翻呢段嘢啦。唔係，即係佢係單純㗎，佢講出嚟係發自內心㗎。離開這一刻，感覺不會忘記。朋友抱擁告別，明天各自遠飛。難得並沒傷感，依依不捨顧慮。臨別昨天，樂趣一堆。曾經每一天相約，找未離去，陶醉美的故事，互相勉勵去追。嗱，我想送俾啱啱嗰份離開咗公司成日同我傾偈嘅同事啦，呢首歌好有愛。係啊，你哋就對我好好，有啲同事就臨走，琴日同我影咗相啦，係啊，要多謝你哋。我喺嗰度冇咩朋友，就係不斷做嘢咁樣，多謝最後一日都關心我。佢又講可以搞到我攞紙巾啦，太感動啦！佢講每一句説話啫。係你細細個係媽媽培養到你，教你做人係唔好咁囂張，要顧及人哋感受啊，應該。真係好好啊！點解你會咁好嘅？我有比卡超，哇！翻嚟啊，比卡超，十萬伏特。唔緊要，你信佢一成，你老豆變李嘉誠啊！係啊，變郭富城啊，又有啊。唔係啊！如果你信我一成，你老豆可以變到李嘉誠，你梗係信我啦。咁你好似係咪先？係啊，係美國小字啊，入邊嗰件係美國隊長嚟㗎。哇！美國隊長喎，OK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希望咧，透過呢個節目裏面咧，都想大家啦去了解阿小智啦，係咪先？咁阿小智啊，其實咧，你識唔識我㗎？識啊，男神 BB 話喺香港好出名，好啊，識擦鞋啊，識擦，有人冚撈啊，冚撈啊，同你講。咁即係話佢係咪你中意咗佢好耐啦？佢擺明係人外國抽佢水啦，你認唔認同啊？係啊，有個咩100毛林日希都抽我水啊，之前。哇，咁犀利㗎！喂，你叫佢抽下我水啊！係啊，你下次扮。我下次約阿林日希上嚟同你抽水好嘛？好啊！我而家擺明抽水。冇啊，冇經理人啊。冇經理人，你想唔想期望有經理人幫你安排啲新 job 啊？都好啊，好啊。但係如果安排啲新 job，你會唔會乖㗎？而家唔使啦，有幫你嘅寫真啦，係咪啊？都唔使點睇人哋啲寫真係咪啊？係啊。香港我唔會再睇其他人寫真㗎，今年應該。點解幫你今年幫你有啲乜嘢嘅俾你吸引咗咧？都話佢跳舞好叻啦，跟住又話咩打碟冠軍啊，跟住聽聞佢以前讀書好似又話跳芭蕾舞好叻啊，咁樣。係啊，一肥嘅芭蕾舞。天鵝湖，係肥鵝湖。舊年係嗰個咩導火新聞線話揀一個男仔去，即係嗰個猛龍特警嗰個男神選舉第一嗰個可以拍咯。係啊，佢嗰陣時都有叫我嘅，不過嗰陣時唔知係咩嚟，所以我冇去到咯。跟阿林馬車去咗報名咯。你覺唔覺得你自己一個宅男咧？都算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。我想問下咧，呢一個嘅絕招嘅殺手鐧係咩啊？
10萬伏特啊！係啊，佢好似淨係得呢招嘅啫喎，係咪啊？男神 B B 咧，我想問你嘅年代咧，仲有冇睇比卡超㗎？睇重溫。小心講嘢會好啲咯。呢個我主場嚟嘅，唔係你嘅年齡都唔係新聞啦，25歲啊嘛。係啊，係25歲啫。咁咪真係同我同年你大啲，你10月嘅，啊3月啊！你3月係我10月，你3月嘅，我你大啲。佢除咗副眼鏡靚仔好多㗎，係啊，呢個真㗎，係嘛？係啊，你介唔介意啊？唔介意，因為我中意靚仔嘅。你接唔接受到人妖啊？做朋友啊？做朋友 OK 嘅。嗱，OK，你幾個心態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女朋友得唔得啊？另一半就唔好啊，唔得啊！你期望你自己日後咧會想唔想有小朋友啊？最好有個女啊！我一直渴望好想有個家姐咁樣啊！我係最大嘅，因為屋企跟住全部都係細佬嚟嘅屋企。然後可以同你一齊玩 Pokemon 啊！係啊！你有冇打算你個女有咩造型啊？美少女戰士啊嘛！美少女戰士啊 OK 啊 OK 嘅，好似嗰個木野真琴咁樣，又高大又靚。因為佢識琴。唔係。喂，聽眾咧要求掉呢個精靈球喎，你可唔可以整一個必殺技抌過去啊？抌過去啊！收服佢啊！佢驚㗎，佢驚。你講完先抌。去啦，比卡姐，你嘅才藝表演係咩啊？口技。唱鄭伊健嘅歌。喂，唱兩句嚟聽。高溫出現，快熱透半邊天，地球上滿火熱，熱能中破滅。我有震音㗎。其實都幾好聽喎，我覺得。OK 㗎，唔好停啊！繼續唱啦！我幫你下一句啊！全城效應，全城唱，全城高溫作出呼應。哇！真係搏到喎，好犀利！呢條片我一定會指俾你。唔緊要，你而家咧眼前嘅入圍，你已經入咗圍，你諗住係邊個護冠軍啊？黃浩信細佬啊，佢話係噶嘛？係啊，我覺得佢係即係咧，我就係中意呢啲咧，又唔係特別靚仔，又唔係好唔靚仔咁樣嗰啲咯。係啊，係咪講緊我？都幾大隻噶喎，黃浩信嘅弟弟。仲有個消防員都好好啊。我中意嘅啲唔係太大隻嘅。喂，做乜咁大反應？一講到消防員。咩事啊？因為我哋要向佢致敬啊嘛。係啊，成日都話火災，跟住又殉職要致敬下。而真係要致敬佢單純，即係單純，係啊，即係。